好，最後咁，其實寫日記咧，真係有好多唔同嘅好處嘅。可以記錄生活啦，記錄一下我哋每日嘅生活，咁亦都可以幫助我哋嘅成長啦。咁同埋亦都可以了解我哋嘅一啲嘅過去嘅經歷啦。亦都可以整理我哋嘅思考嘅。當我哋寫嘅過程裏邊啦，亦都可以減輕我自己嘅壓力同埋嘅焦慮啦。咁亦都可以藉着呢個寫嘅方式，亦都可以提升我哋嘅情緒管理嘅能力啦。咁至於提升創作力啊，頭先我都講過啦，可能你係寫開啲口號式嘅，咁真係將來你如果做一啲譬如話而家嘅 YouTuber 啦，或者一啲將來嘅要寫作嘅人咧，真係都有幫助嘅。咁最重要都係嗰句啦，令到你嘅心理健康係啦，心理健康，因為心理其實即係我哋而家好興就話心理健康呢個 terms 啦。咁我覺得呢個方法係真係超簡單嘅，亦都可以容易改善到你個心理同埋平衡嘅發展咯。大家記得寫日記一定對你有幫助。